實嚟到佢已經咁嘅姿勢㗎啦。咁啊，到日佢瞓咗覺就唔為意啦。咁收尾阿方伯嚟到八卦望多幾眼，原來點解咁多血？警察，你諗下點啊？證人陳伯喺今朝5點10發現死者，初頭以為瞓咗覺，後尾發現第一日攤血，之後就報警。點啊？有冇咩發現啊？喺個魚缸同張凳上面咧，就揾到幾個指紋，但係死者嘅衣領同條頸上面就揾唔到任何指紋。估計兇手行兇嘅時候應該係戴住手套，所以採到嘅都係死者嘅指紋。我哋翻去比對過再確定。唔該。啲血跡咧集中喺死者嘅前方，咁相信兇手咧係從死者嘅背後行兇。Dr. Koo，確唔確定到死亡時間同死因？就按照該名嚟睇，死亡時間應該係尋晚11點到1點。但係佢條頸一條好長好深嘅傷痕，應該係被割斷喉嚨，導致大動脈失血過多致死。 Madam， 我哋喺死者嘅斜孭袋入邊揾到張 ID， 冇手機冇銀包，只係劫殺多喎。死者只係嚟釣魚，照常你應該唔會帶好多錢喺身。就算兇手真係等錢使要打劫，死者身形咁健碩，應該都唔會揀佢哋落手。而且照 Dr. Koo 所講，兇手係喺後邊一刀割頭，落刀咁狠，似乎要攞命多過攞錢，絕對唔係劫殺案咁簡單。Madam， 揾過晒呢個附近嘅垃圾桶，都揾唔到任何可疑嘅兇器。兇手冇留低兇器，一係佢就包住攞走，再唔係咧就抌落海，一了百。call 蛙人。 Yes, Madam。死者何廣福，男性，33歲，表面睇嚟冇任何掙扎過嘅痕跡。致命傷係前頸大動脈被割斷失血過多致死，傷口成17 cm 長。但係死者咁健碩，冇理由遇到襲擊一啲反抗都冇，咁輕易俾人制服㗎。同佢用紫外光照下。口部真係有瘀痕，應該係用手揞住嗰個造成嘅壓力痕嚟嘅。就咁睇嚟，兇手有可能用哥羅芳焗暈死者，等佢冇晒反應先落手。呢啲係屬於死者嘅，佢都算幾多頭皮啊？點啊？呢塊皮屑咧就喺個斜孭袋嘅拉鏈上面揾到嘅。其實呢個袋嘅設計一啲都唔好，你一伸隻手入去攞嘢，一定刮手。今個月22號喺西貢碼頭發現嗰單兇殺案咧，證實個死者叫何廣福，33歲，未婚，係負責駐守喺柴灣消防局嘅消防隊目，啱啱完成咗1年喺北京交流課程翻咗嚟，而家仲係休假中嘅。我問過佢嘅上司同埋同事，話佢平時中意踢下波、釣下夜魚咁，生活好健康，係個好好先生，冇乜特別。佢報嘅地址係鰂魚涌，我哋問過嗰度嘅街坊，佢哋話平時就算見到面都只係打下招呼，冇乜鄰居。我 check 過佢嘅財政狀況，正常係冇欠債嘅。死者全身冇任何掙扎痕跡，致死原因係大動脈被割穿，失血過多致死。阿 Sam 喺死者嘅口腔入邊發現嘅紫色纖維，經過化驗之後，證實係有殘餘嘅哥羅芳成分。又係紫色纖維。冇錯，
我哋將呢一條纖維同上次喺九龍城被殺嘅龍啞女子李美琪身上發現嘅紫色纖維做個比對，無論成分同埋紡織密度都係一樣。喺死者何廣福嘅外套上面發現大量嘅頭皮屑，全部都係屬於死者。但喺死者個袋拉鏈上面嘅皮屑就唔屬於佢。會唔會係兇手留低嘅咧？有可能，因為喺個袋入邊，除咗喺暗格度發現死者嘅身份證之外，就冇揾到手機或者銀包之類嘅財物。呢塊皮屑可能係兇手伸手入死者個袋攞佢嘅財物嘅時候，呢個袋嘅拉鏈刮到留低嘅。咁啊，可能驗到 DNA 咯。冇錯，經過 DNA 測試，雖然係唔屬於任何有記錄嘅積犯，但係都揾到比對。唔通又係同李美琪單案有關？唔止，呢塊皮屑嘅 DNA 同殺李美琪黃苗常嘅兇手嘅 DNA 係完全吻合。咁即係話呢3單 case 都有可能係同一個兇手做。阿 Sam 喺死者何廣福嘅頭皮上邊刮落嚟嘅皮屑，經過化驗證實咧係灰白色嘅康比狀鱗屑，上邊咧仲有啲卵圓形嘅康比孢子菌。死者咧應該係患咗頭皮糠疹嘅，中醫叫白屑風。病徵咧喺頭皮上邊會有白色同埋灰白色嘅鱗屑，會痕癢，嚴重咧仲會甩頭髮。你哋過嚟啊！喺死者李美琪同埋小游身上揾到嘅頭髮碎，根據上面嘅化學成分，可以分為2組。第一組頭髮碎嘅表面有活性劑、植油、調節劑、珠光劑、香料同埋膠原蛋白呢啲咁普通洗髮水嘅成分。呢啲洗髮水都係嚟自李美琪去開嗰間 Q&C salon。而喺另一組碎頭髮上面就揾到皂角、手污、人參、薑汁、薄荷同埋側柏葉，呢啲全部都係中藥嚟嘅喎。而其中嘅洋甘菊、杏仁精華、松紅莓、氨基酸可可巴油呢個物質咧，都係針對舒緩敏感痕癢、溶解無囊油脂、保濕防燥嘅頭皮皮屑問題嘅。之前你哋化驗過嘅頭髮碎係嚟自唔同嘅人，所以我哋先估計兇手係一個髮型師。照咁推斷，第2組頭髮碎嘅化學成分咁特別，唔似係一般嘅 salon 嚟。如果我冇估錯嘅咧，應該係一啲用中藥嚟護理頭髮嘅專門店。指向性咁明確，要查唔難。咁靠晒你啊！我哋查到全港確實有間專門店，標榜以中藥配方嚟做洗頭水，專治脫髮同頭皮過多嘅問題。兩位係咪嚟整頭髮嘅？西九龍重案組，我哋想你提供一啲資料協助調查最近發生嘅3宗兇殺案。兇殺案？係兩位呢邊？請問呢度有冇髮型師嘅？我髮型師就冇啦，因為我哋唔係剪頭髮嘅，主要係幫啲客咧就護理頭髮。不過有時都會幫啲客咧修剪下，所以有啲伙計咧都有剪髮經驗。阿 Sam 喺死者嘅口腔入面發現嘅紫色纖維，經過化驗之後，證實係有殘餘嘅康樂芳成分。我哋將呢一條纖維同上次喺九龍城被殺嘅龍啞女子李美琪身上發現嘅紫色纖維做個比對，都係一樣。佢大概1.8米高，但係戴住 cam 帽同埋戴住口罩，我見唔到個樣。你喺鴨咀冇邊個㗎？阿鐘仔啊！佢就係你所講嘅有經驗嘅髮型師。係啊，凡親要修剪頭髮啲客咧，都交俾佢做。不過佢冇翻工噃。點解嘅？哦，佢呢幾日咧患咗傷風感冒，就戴咗口罩幾日都仲未好翻。我怕佢病樣趕客，索性叫佢唞翻幾日，等好翻先翻工。你應該有佢嘅聯絡地址電話㗎嗬？有。
咁你知唔知鐘仔同咩人一齊住㗎？鐘仔咧嚟咗半年到啦，間中聽佢講好似有個老婆同個女嘅，但係唔知咩原因已經死咗咯喎。佢而家自己一個人住嘅。嗱，呢個係地址。周圍走啊！咩啦？咁我仲以為呢個張耀忠變態到買大送細添。要盡快刮條友出嚟，我懷疑佢精神有問題。放個咁嘅假公仔喺屋企啊，仲要瞓埋一齊，諗起都冇管動啊！福寧香堂，咪即係鄧吉做裝修嗰間，亦都係李美常遇害嘅附近。係啊，添成5嚿水香油，呢個變態佬啊真係要求神保佑啊！佢今日特登同老細請假，但係又唔喺屋企，唔通有啲咩特別事要去做9月10號，係咪就係李美常遇害嗰日啊？係。26號咪即係今日？佢老闆明話佢老婆死咗㗎。我知喺邊度怪佢。係佢，張耀忠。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懷疑你同3單兇殺案、1單傷人案有關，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本來我有仔有女㗎，夾埋個好字，我係世界上最幸福嘅爸爸嚟㗎，就係個衰人啊，冇救到我女啊，我女鑑生俾火燒死咗啊！我老婆為咗個女件事啊，日喊夜喊，後尾仲有埋抑鬱病添，睇咗醫生，醫生開藥俾佢食，但係佢又驚啲藥影響個胎，食下停咗。過咗半年之後，有一晚佢傻起上嚟，吞晒成樽藥，一屍兩命。張耀忠喺半年之內死女、喪子、亡妻，3條人命，咁大嘅創傷根本唔係一個平凡人可以承受到，所以我絕對有理由相信佢已經患上咗 PTSD， 係創傷後壓力心理障礙症。佢嘅心理狀態產生咗失調嘅後遺症，但因為冇人輔導，所以思想開始有偏差，而導致行為走向極端。就係因為咁樣，件冷衫織到一半就停咗。仔仔未出世就同老婆去咗，佢哋唔應該死噶。仲有我女啊，豬女啊，咁細個都唔應該死噶。點解呢世界好人冇好報噶？佢哋冇做過壞事，點解要死啊？就係個衰人害死佢哋3個噶，個衰人最抵死啊！你口口聲聲講嗰個衰人，就係救咗人哋個女而冇救你豬女嗰個消防員何廣福，亦都係你殺嘅3個人之中其中一個，係咪啊？係啊，佢抵死啊！佢害死咗我老婆，害死我女，害死埋我仔啊！我而家要佢墊屍底，血債血償。豬女死咗之後，我刮極佢都刮唔到。原來呢世界有報應㗎。一日佢自動送上門嚟我鋪頭度話醫頭皮喎。攞頭皮，聽朋友介紹話呢度可以醫得好喎。我係消防員嚟嘅，上咗北京成年，可能唔適應上面乾燥嘅天氣啩。而家啲頭皮越嚟越多，有時痕到我瞓都瞓唔到。學生，
佢竟然自己送上門，估唔到個天都睇唔過眼，俾機會我去報仇啊！跟咗佢成個禮拜，知道佢原來有夜晚釣魚嘅習慣。嗰晚整定佢冇運行，釣咗成個鐘頭魚，一條魚都釣唔到。我就唔同啊，我運到啊，等咗咁耐，卒之釣到呢條大魚啊！個天都嚟幫我，俾我撞到佢，整定佢抵死啊！你為咗報仇而殺死何廣福，呢一點我可以理解。但係另外嗰兩個女仔呢，行動唔方便嘅黃妙常、聾啞嘅李美琪，呢兩個人同你冇啦冇楞，冇害過你屋企人，點解你要殺死佢哋嘅？手段仲要咁殘忍？佢哋全部都抵死，好似坐輪椅個女仔咁啊！成張輪椅撞埋人度喎，咁同喺街度揾啲車撞人嘅人有咩分別啊？佢唔死都冇用啦！我記得嗰日係9月10號，係豬女嘅死忌。我啱啱去拜完佢出嚟，就見到人哋一家3口開開心心咁去行街。本來我都得㗎，我哋仲一家4口添啊，可以開心過佢哋，幸福過佢哋多多聲啊！但係我點啊？我剩翻自己一個孤零零，人哋個女就食雪糕，我個女咧食元寶蠟燭香咋？喂，唔好望住我喎，佢將輪椅撞到我，撞到你嘅喎。有冇搞錯啊你啊？跛嘅唔好出街啦，阻住個地球轉。你講咩啊？個天都戥豬女唔抵，所以特登送個人俾我，用嚟濟下豬女，等佢好過啲。我見到坐輪椅個女仔，我就即刻諗翻起同豬女一齊學畫畫，後尾俾個衰人救落嚟嗰個阿寶。我好嬲啊！點解佢可以冇事，但我豬女就要死？我越諗越憤氣，就偷偷地咁樣跟住個女仔。個女仔去完街市買餸，我就離遠吊住佢。冇幾耐，我就見翻之前嗰個男人，連個男人都想殺佢，一腳插落佢度。不過佢唔夠狠，殺唔到佢就掉頭走。唔怕喎，佢唔得啫，仲有我啊！就等我嚟啦。唔該。我喺附近揾到間廢屋，咪拖個女人入去咯。點知突然間佢醒咗，仲發咗癲咁搲我塊面。嬲起上嚟，咪即刻除條皮帶嚟鞭佢。個男人講得啱，呢啲咁嘅人真係阻住個地球轉㗎，搞到我冇咗對仔女，冇埋個老婆。佢哋咁樣對我，搞到我咁慘。我而家就要俾佢哋試下咩為之慘，咩為之痛苦。我而家要佢填命。你都好殘忍啊！咁樣對一個行唔到嘅女仔。殘忍！我而家冇咗個女啊！我老婆同個仔都死埋啊！我而家家破人亡啊！殘忍！係邊個對我殘忍啊？就係啲聽金嘅人啊！佢個個抵死！佢個個抵死啊 PTSD 呢個病，患者可以喺大便之後嘅幾個月甚至幾十年先病發，而佢哋嘅創傷記憶就會儲存喺程序記憶入邊，就好似張耀宗咁，佢因為見到鄧吉踢跌黃妙常而觸發呢個病，而引致有啲咁兇殘變態嘅行為。鄧吉呢一腳踢得真係重，唔單止間接累死黃妙常，仲直接踢咗張耀宗嘅心魔出嚟，無端端累死2條人命。張耀宗已經係完全嘅心理變異，對啲咁嘅人根本就唔可以用正常人嘅心理去推測。如果今次捉佢唔到，真係唔知仲有幾多個受害者。你覺得黃妙常撞到人，佢有做錯，你就要殺佢。咁李美琪呢？你點解要殺佢啊？佢自己撞埋嚟，要死唔俾佢死啊！唔係佢走嚟問我路啊，遞張寫定地址嘅紙嚟俾我睇，我都唔會知佢係假噶。咁仲有俾你打傷嗰個梁小柔呢？佢不過係見義勇為想救人啫，唔通又有錯咯？佢錯在諸事八卦咯，自己衝埋入嚟陪死，佢係手跛噶，呢啲人死都冇用啊！不過算個八婆好彩，咁啱有個夜蘭佬行過救咗佢，唔係佢嗰晚死咗好耐啊！你冇咗頭家係好慘，但係冇人想嘅，講到尾都係意外。但係你亂咁殺人係蓄意係人為，你真係覺得你自己冇做錯咩？冇，呢啲人個個都抵死嘅，留喺度阻住個地球轉，我絕對冇做錯。我開始有啲明白，其實心理變異係有跡可尋，就好似張耀宗為例，佢揀嘅落手對象其實有共通點，有因由。只要我哋知道佢哋心理變異嘅原因，加以剖析，其實可以推測出嚟。你而家講緊嘅
已經唔係一般緝兇嘅技巧認知，而係屬於罪犯心理描繪嘅範疇。我認得你，你個死唔去係跛手妹啊！你啲咁嘅人左頭左勢，唔死都冇用啊！你喺度講乜嘢啊？你口口聲聲鬧啲殘疾嘅人左頭左勢，其實最阻住個社會進步嘅就係呢啲咁思想偏激嘅人，好似黃妙常同李美琪咁，佢哋殘而不廢，心智正常，對社會有貢獻。你呢？你表面上係一個四肢健全嘅人，其實你先係心理不平衡、思想扭曲，你先係一個真真正正嘅廢人。其實你呢挺人咧係最可怕、最得人驚，對社會造成最大威脅嘅。你應該喺監獄度過埋下半世，等你唔可以喺社會度害人害物。你黐線㗎！我要咁嘅人鬧我，我話你個個都錯啊！啱同錯唔係你講嘅，等法官判啦。